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早晨。係啦，咁都感恩啦，大家都翻到嚟天父嘅殿裏邊啦，我哋陣間有一齊嘅敬拜嘅時間。好啦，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彼此問下安先啦，大家平安。早晨。係啦，早晨。係。好，我哋崇拜咧即將要開始啦，請大家將你嘅手提電話暫時咧都校咗靜音啦，或者係熄一熄佢嚇，以至到我哋可以專心地嚟到敬拜我哋天父。好，我哋有請謝傳道。你眷顧地，降雨使地大大肥沃，上帝的河滿了水。你這樣澆灌了地，好為人預備五穀。你澆透地的泥溝，潤澤泥脊，降甘露，使地鬆軟，其中生長的蒙你賜福。你以恩惠為年歲的冠冕，你的路徑都滴下油脂，滴在曠野的草場上。小山以歡樂束腰，草場以羊群為衣，谷中也長滿了五穀，這一切都歡呼歌唱。琴日咧，我哋就去咗行山。咁我哋又熱到咩咁啊？曬正啦，38度幾好似係嘛？阿 Dennis 話37定38，你睇到37定38啦，都差唔多啦。咁咧就向住個準備要行上去個頂嗰度咧，我就諗起呢一句説話啊！我要向高山舉目，望住個山。上面有啲咩喺度咧？上面有我哋嘅神，可能上到去都未見到佢，但係唔緊要，我諗住上到去咧，都嗌佢嘅。咁所以我就諗起我哋而家唱緊嗰隻歌啊。咁我哋一齊咧就喺開始我哋收拾我哋嘅準備嘅心情，一齊望住個山去唱。我要向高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
好，我哋跟住係呢一個個人省察嘅時間，我哋有片刻嘅安靜。我哋喺過去嘅一個禮拜裏邊，你有咩得罪咗神嘅呢？喺呢一刻，我哋仰望神，我哋喺神嘅面前嚟到認罪。約翰一書1章8至到9節，我哋一齊讀啊！我們若說自己無罪，便是自欺，真理不在我們心裏了。我們若認自己的罪，神是信實的，是公義的，必要赦免我們的罪，洗淨我們一切的不義。我哋一同站立，我哋用認罪文嚟到一同承認我哋嘅過犯。全能的上帝，慈悲的父啊！我這困苦可憐的罪人，向你承認我一切的過犯，本應今生和永遠受你的刑罰，但我因此心裏憂愁痛悔，求你因你無窮的慈悲，並因你愛子耶穌基督聖潔無辜受苦而死的緣故，使我這貧乏的罪人得蒙恩典和憐憫。阿門。因為你哋已經咁樣承認，我就憑着被召而立為傳道僕人嘅職分，代表我主耶穌基督，按着他的命令，宣告上帝嘅恩典給你們，赦免你們一切的罪過，奉聖父、聖子、聖靈的名。我哋一齊用使徒信經去確認我哋嘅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我們的主，因着聖靈成人，從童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遇難，被釘在十字架上，死了，葬了，下到地獄，第3天從死人裏復活，後升天，坐在無所不能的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一聖基督教會，聖徒一體相通，罪得赦免，肉身復活，並且永生。阿門。請坐。我哋而家一齊咧向上帝敬拜。而家一
名我哋呢個歌叫做你是我唯一的倚靠。喺個山嗰度真係實在太熱，我熱到有少少熱衰竭。但係咧，我諗唔到有咩可以自救，除咗我僅餘嘅嗰少少嘅水，同埋僅餘嗰少少嘅糖。我有得個包，同埋得啲沙龍巴斯嗰啲噴霧。除咗呢樣嘢之外，我就開始諗，我會死喺度。咁當然啦，我冇咁灰心嘅，因為我向山舉目啊嘛。但係隨即我就諗，我原來咩都依靠唔到，我咩都依靠唔到，因為呢啲咁嘅水，呢啲咁嘅糖係救唔到我嘅。咁我憑僅餘嘅意志力，加埋少少對上帝嘅信心，咁我啊終於走翻落去個小巴站嗰度。咁我希望我哋回應翻上帝，我哋遇到困難，有好多想找到水泡，但係呢個水泡乜都唔係嘅，你找到嗰啲只係冇用嘅水泡，但係呢個信心係要令到你行落去嘅，就一定係我哋嘅上帝，令到我哋有個依靠。咁我哋希望唱呢隻歌回應佢。主常聽我禱告，陪伴我走過每個黑夜，安慰我，明白我軟弱，輔助我，引領我向前行。
上帝喺咁艱難嘅路途裏面，我有冇啲咩嘢可以做？佢話俾我聽，你除咗堅持之外，你要同我講你嘅辛苦、你嘅痛苦、你嘅開心、你嘅唔舒服，講俾我聽，等我同你一齊分擔。我聽到呢句説話之後，我繼續落去，一路行落去，一路去話俾上帝聽，我好攰，我行唔喐。佢話唔緊要，你繼續講，我會同你一齊行，直至到我行完呢條路為止。所以我哋遇到啲咩都唔緊要，就算要遇到死都唔緊要，因為最後一刻，我哋唯一可以攞到嘅力量就係佢應許我哋嘅，聽我哋講嘅禱告。佢話你只要同我禱告，我一定聽。呢個就係佢俾我哋嘅一個最後嘅一個防線。所以我哋要一齊起身，我哋唱我向你禱告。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際聽察我，是我磐石與拯救，是我高台與詩歌，你體恤我，你保守我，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能力與保障，是我盾牌與幫助，你應許我，你在掌舵，我向你禱告，縱使我軟弱，我雖失信，你仍然可信。面對的生命那麼高，路徑艱難如沒去路，但信靠你，你定會開路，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我心相信，靠着你終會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一心依靠你，遵行你旨意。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磐石與拯救，是我高台與詩歌，你體恤我，你保守我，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能力與保障，是我盾牌與幫助，你應許我，你在掌舵，我向你禱告，縱使我軟弱，我雖失信，你仍然可信。面對的山嶺那麼高，路徑艱難如沒去路，但信靠你，你定會開路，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我心相信，靠着你終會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一
你並沒有難成的事。你教導我禱告，要帶着信心宣告，相信你定會聽到。我看着眾山嶺，吩咐他們來，在你並沒有難成的事。你教導我禱告，要帶着權柄宣告，相信你定會聽到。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我心相信，靠着你終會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一心依靠你，遵行你旨意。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只想看見，我只想看見你旨意彰顯。阿們。好，會眾請坐。跟住係讀經嘅時間，新約係記載喺羅馬書8章12至到17節，而福音係記載喺馬太福音13章1至到9節，同埋18至到23節。早晨，兄姊妹，平安。今日我讀經文咧就係羅馬書8章12、17節。弟兄們，這樣看來，我們不是欠肉體的債去順從肉體而活。你們若順從肉體活着，必定會死；若靠着聖靈把身體的罪行處死，就必存活。因為凡被上帝的靈引導的，都是上帝的兒子。你們所領受的都是奴僕的靈，仍舊害怕；所領受的是兒子名分的靈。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聖靈自己與我們一靈一同見證我們上帝的兒女。若是兒女，就是後嗣，是上帝的後嗣，和基督同作後嗣。如果我們和他一同受苦，是要我們和他一同得到榮耀。第二段經文係馬太福音13章1至9節同埋18到23節。就在那天，耶穌從房子裏出來，坐在海邊，有一大群人到他那裏聚集，他只好上船坐下，眾人都站在岸上。他用比喻對他們講了許多話。他說：有一個撒種的出去撒種，他撒的時候，有啲落在路旁，飛鳥來把它們吃掉了；有啲落在土淺的石頭地上，因為土不深，很快就長出苗來。太陽出來一曬，因為沒有根就枯乾了。所有的落在荊棘裏，荊棘就長起來，把它擠住了；又有的落在好土裏，就結出果實，有100倍的，有60倍的，有30倍的。有耳的就應當聽。所以我們要聽這種撒種的比喻。凡聽見天國的道而不明白的，那惡者就來，把撒在他心裏的奪了去。這就是撒在路旁的。撒在石頭地上，就是人聽了道，立刻歡喜領受，只因心裏沒有根，不過是暫時的。一旦為到遭受患難或迫害，立刻就跌倒。撒在荊棘裏的，就是人聽了道，後來有世上的憂慮、錢財的迷惑，把道擠住了，結不出果實。撒在好土裏，就是人聽了道，明白了，
就後來結了果實，有100倍的，有60倍的，有30倍的。經文讀畢，這是主的話語。好啦，跟住係主日學時間，我哋請小朋友同埋導師上到壇前。係啦，我哋等你孭埋個背囊先。好，我哋咧一齊嚟到睇下今日嘅主題咧係靠着神面對挑戰。金句我哋一齊讀啊！耶和華使人得勝，不是用刀用槍，因為爭戰的勝敗全在耶和華。撒母耳記上17章47節。好，我哋一齊為到主日學嘅小朋友同埋導師禱告下。親愛天父，我哋滿心去感謝你，喺當中咧，你帶領我哋嘅小孩子到你嘅殿裏邊去聽你自己嘅話語。我哋感謝天父你嘅保守同埋帶領，我哋特別將導師嚟到交上，因為知道咧，藉住導師把口去所傳嘅、所教導嘅係你自己嘅話語，願意天父你祝福佢哋一息間嘅時間，有你嘅靈嘅同在，亦都咧令到小朋友喺佢成長嘅道路上邊有你親自嘅拖帶，喺佢哋成長道路裏邊成為你成為佢哋嘅主宰。求天父你帶領祝福佢哋，亦都保守一息間嘅時間裏邊咧有學習，亦都有歡樂嘅玩遊戲嘅時間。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祈禱交託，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我哋今日咧就有請阿謝家祥傳道為我哋嚟到證道嘅。唔該晒，佢今日好忙啊。唔該，師徒。弟兄姊妹早晨。早晨。願因為平安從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你哋每一位。我哋同心禱告。天父多謝你，因為你帶領我哋翻嚟一齊嘅嚟到去親近你。神啊，我哋深信，當我哋親近你嘅時候，你就要向我哋施恩。求你與我哋同在，求聖靈幫助我哋，將你俾我哋嘅説話都放喺我哋心裏邊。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唔係唔中意，我係想可以望到你嘛，你我唔使咁樣。快啲講下嘢，我知你為我好。嗱，人咧點樣先至叫做有成就咧嚇？嗱，而家呢個社會咧就真係唔知啦，有好多諗法嘅。以前可能咧都仲單一啲嚇，你有錢生活到咁咪叫有成就咯，係咪啊？又或者你有啲即係你喺做嘢嘅時候咧，去到一個好高嘅職位，咁咪叫有成就咯。但係而家咧就唔係啊，而家呢個社會又好複雜嘅，有啲人就唔當呢啲係成就嘅，所以咧你會發覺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去揾份工嘅，係啦，即係佢覺得咧人生有得嘆咧就係有成就㗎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睇呢個世界乜嘢係成就嘅時候咧，都幾論盡。你都唔知用一個乜嘢標準咧去決定究竟乜嘢先至係有成就啦。嗱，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唔睇呢啲人生冇目標又唔得喎，因為如果人生冇目標咧，咁你又唔知道做乜嘢咧，結果其實你都係即係起身就瞓完就唔係瞓完就起身就食完就瞓。咁呢個都應該唔係人生啦嚇，可能都係一種成就嚟嘅，唔使做，但係有得享受嘛。咁但係我估我哋嘅人生就即係絕對唔會係咁啦。好啦，咁究竟乜嘢先有成就咧？咁頭先大家咧就睇咗我講到嘅經文，即係姊妹都讀咗啦。咁你又見到咧裏邊咧就有啲什麼100倍啊、60倍啊、30倍啊咁樣。咁呢啲又會唔會係我哋嘅成就咧？我哋又去睇下啦。嗱，我哋再讀下啲經文先，一齊好嘛？預備起。就在那天，耶穌從房子裏出來，坐在海邊，有一大群人到他那裏聚集，他只好上船坐下，眾人都站在岸上。他用比喻對他們講了許多話。他說：有一個撒種的去撒種，他撒的時候，有的落在路旁，飛鳥來把它們吃掉了；
有的落在土淺的石頭地上，因為土不深，很快就長出苗來。太陽出來一曬，因為沒有根就枯乾了。有的落在荊棘裏，荊棘長起來，把它擠住了。又有的落在好土裏，就結出果實，有100倍，有60倍的，有30倍的。有耳的就應當聽。嗱，咁我相信咧呢個比喻大家都聽咗好多次啦，係咪啊？撒種。咁但係頭先咧你見到咧，即係佢就話啦，撒種嘅時候咧就落咗喺啲唔同嘅地方啦，係咪？有啲咧就喺路旁，有啲咧就係土淺嘅石頭地上。咁咧有啲咧就落咗去一啲即係生荊棘嘅地方。咁咧有一啲咧就去咗啲好土嗰度啦。嗱，當你哋睇完呢段經文之後咧，你哋個腦裏邊會唔會有問題㗎？有咩問題啊？毒粉咯，點解掉晒落去？係啦，喂，呢個人做乜㗎？我心諗，你唔係農夫嚟嘅咩？即係嗱，佢冇講佢係農夫啦。咁當然佢有原因嘅，即係佢唔想特登將嗰個重點去咗個農夫度，佢係想講撒種。不過咧，你好自然諗一件事就係，喂，農夫嚟㗎嘛，你 pro 唔 pro 㗎？你點撒種？總之唔使錢㗎，亂咁揈嘅咩？係咪啊？嗱，咁呢個原因咧就唔係佢嘅問題，係我哋嘅問題。因為咧，我睇嘅時候，我覺得其實我都好奇怪㗎。咁於是咧，我就走去揾啦，點解呢個人要咁樣撒種咧？哦，原來咧，佢同我哋嘅種嘢方法就唔同嘅。即係中國人咧種嘢係點咧？就係我哋啲田咧劃好晒㗎嘛，係咪？即係你劃好晒，你冇理由明呢度係路，呢度係田，你特登掟呢個去，咁你啊真係有問題啦，係咪？咁你梗係掟喺自己塊田度㗎嘛？咁我哋中國人耕種就係咩咧？你播種之前要做啲乜㗎？鬆土啦，係啦，唔係你點種啫？係咪先？哦，原來佢哋唔係㗎啦。原來我哋嗰個方法咧就叫做咧，呢個要講得好清楚，先撒後耕。咩意思咧？就係先咧，唔係我哋啊，我哋就係先耕咗，然後撒種。即係我哋要預備好晒塊地啦，然後咧就撒啲種子落去，咁你就可以好好咁樣生長啦。嗱，但係原來佢哋咧就唔係喎，佢哋係點樣嘅咧？因為咧佢哋咧有呢個摩西律法㗎嘛，佢哋種完個地啦，收割完之後咧就唔可以繼續種嘅，要俾佢哋休息。咁喺休息嘅過程咧，咁你就梗係等佢休息啦，你就唔會種嘢㗎啦嘛，係咪？咁就唔會理佢㗎啦。咁所以咧，啲人又會行啊，又唔知有啲咩嘢飛，啲雀仔飛過啊，放低啲嘢喺度啊，咁樣樣啦，係啦。咁所以咧，到佢休息完之後咧，咁其實你嗰個地咧就已經變到古靈精怪㗎啦。咁如果你即係呢度又有人踩過，嗰度又唔知有啲乜嘢碌過，咁你撒種係咪好煩啊？咁所以咧，佢哋個方法就唔係嘅，佢哋就係撒咗種先，然後咧先去耕種。所以咧，嗰個農夫出到去嘅時候咧，就唔理啦，有地就掉，反正都係之後你先再劃分嘅啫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會出現咗一啲情況，就係有一啲咧就落咗喺路旁啦。咁路旁嘅原因係咩啊？就因為佢耕完之後諗住嗰度過嚟做路，咁咪變咗路旁咯。明唔明啊？係啦，又或者咧有啲咧就落咗喺嗰啲咩淺土石頭地，個原因都係咁樣樣啦，就係因為咧佢撒完種之後咧，然後咧佢先去耕嗰塊地嘅，咁所以咧有一啲雖然落咗種子落去，但係佢冇諗住喺嗰度理佢噶啦已經，咁所以咧佢出嚟嘅時候咧就會俾佢周圍啲環境影響啦。好啦，咁但係耶穌咧講呢個比喻嘅時候，嗰啲嘅唔同嘅即係唔同嘅位置，究竟有啲咩意思咧？嗱，講呢邊度咧就真係好舒服啦。因為咧，耶穌自己解釋翻，唔使我解。嗱，我哋一齊讀下第18節，預備起。所以你們要聽這撒種的比喻，凡聽見天國的道而不明白的，那惡者就來，把撒在他心裏的奪了去。這就是撒在路旁的。
嗱，路旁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掉咗喺度，唔明白。咁即係話咧，天國嘅福音去到嗰個人心裏邊咧，佢唔明白。喂，咁死啦！你睇聖經係咪次次都明㗎？都唔係㗎。咪咯，咁點啊？咁唔明就奪去咯喎！嗱，原來咧佢嗰個唔明呢度嗰個唔明白嘅意思咧，就唔係我哋而家諗嘅嗰種唔明白。佢呢個明白嘅意思咧，其實係一個行動嚟嘅，就係咩咧？就係你聽到天國嘅福音嘅時候咧，你有冇將呢個嘅福音同你嘅生活楞上一個嘅關係，令到你知道究竟其實嗰個天國嘅福音係講緊啲乜嘢，係乜嘢意思？如果你唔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咁嗰個就純粹只係一個知識啫，好快咧你就唔記得㗎啦。特別喺而家呢個即係資訊爆棚，你想睇乜都得嘅時代咧。咁啊，呢個更加都唔重要啦，因為你覺得本聖經應該唔明，咪聽日睇過咯，係咪啊？嗱，所以咧，原來咧，我哋有天國嘅福音，我哋睇完聖經之後咧，我哋係需要做一個動作嘅喎，就係將佢同我哋嘅生活咧去楞上關係。咁嘅時候咧，呢個福音咧先至能夠對我哋有益處。如果唔係咧，其實係會被奪去嘅喎。咁當然係撒但用佢嘅方法將呢個福音拎走咗啦，係咪啊？好啦，第二種啦，我哋又讀下咯喎。撒在石頭地上的，就是人聽了道，立刻歡喜領受，只因心裏沒有根，不過是暫時的。一旦為道遭受患難或迫害，立刻就跌倒了。嗱，呢個係另外一個情況啦。淺土石頭地，淺土如果種子落咗喺淺土石頭地，有一個乜嘢嘅特別嘅地方啊？長唔到咯。唔係，好快就生。哦 ，OK。好快就生㗎啦。點解啊？因為你只要有水，又有泥土啊嘛。咁咧，你又冇，即係你唔同嗰啲好土咧。咩叫好土咧？就係你個種子咧種咗喺個泥裏邊嘅某一個位置㗎嘛，唔係喺面㗎嘛，係咪？所以咧，佢冇咁容易發芽嘅。但係淺土咧好容易嘅啫，有水有陽光，佢一照就有㗎啦嘛，係咪？所以咧佢好快咧就生到根㗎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呢個根咧就唔深，即係唔係一個真嘅根嚟嘅。咁所以咧佢話咧好快咧其實都係會斷去㗎啦，即係冇你企唔住啊，係啦。點解啊？因為咧當你喺個信仰嘅裏邊咧遇到患難或者迫害嘅時候咧。你冇一個好深嘅根喺度嘅時候咧，你就會對呢一個嘅福音咧有所懷疑，然後咧就會唔見咗㗎啦。咁所以咧，原來一樣喎，就係如果我哋喺個福音裏邊得到呢個福音嘅時候，我哋唔真係去將佢實踐嘅時候咧，其實咧呢個都唔係，即係唔係一個好嘅一件事。有啲時候咧，我哋會聽福音咧，聽完之後好爽嘅。特別係一啲好安慰嘅聖經咧，係咪啊？好舒服。嗱，我識得一個弟兄咧，都係咁嘅，即係佢每一次咧一唔開心，或者咧覺得咧有好多嘢好軟弱啦，咁咧佢就去同人傾啦，佢就去睇聖經啦，佢就去 take 一啲 course 啦。啊，我初初都覺得你都幾勤力嘅喎，但係咧慢慢我就會覺得點解你 take 咗咁多個 course？你好似都仲係咁嘅，唔係你明唔明我講乜啦？係啦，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咁慢慢咧同佢傾得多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其實咧同佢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嘅喎。但係每次講完之後咧，佢都覺得好開心嘅喎，好似有所解脫咁樣喎。咁後來原來咧我就知道呢個問題喺邊啊，就係咩咧？就係佢每一次遇到問題嘅時候咧，佢就去揾神啦，然後咧。聽一啲説話，令到我心裏邊咧得安慰。哦，咁就當係解決。咁呢個問題有冇變啊？冇啦。我心諗，即係聖經咧係幫我哋去睇清楚我哋嘅人裏邊有乜嘢問題啊嘛，係咪？好啦，你而家遇到問題，去睇聖經啦，聖靈幫助你啦，發現你嘅心裏邊有咩問題啦。
哇，好開心啊！我知道個問題原來喺呢度，但係就唔喐喎。咁你嗰個開心得幾耐咧？你咪每次好似黏膠布咁咯，你明唔明啊？一選咧，你又揾呢隻藥，揾嗰隻藥，揾嗰隻藥，結果咧你貼得多咧，所有藥都麻木。係啊，已經冇用啦。所以後來佢好好笑，佢有一次佢又唔開心啦。我就問佢，我話點啊你？佢話我今次去揾咗一個好勁嘅人，即係嗰啲牧師咧同我傾偈。你知唔知個牧師同佢講咩啊？我覺得上帝真係好好。唔係，咁又唔會嘅。個牧師同佢講，佢話你知唔知你嘅問題喺邊咧？你嘅問題就係咧，你聽咗好多，但你冇喐過，所以你會越嚟越辛苦。因為咧，你再想用呢個方法嘅時候咧，嗰種刺激都要更強啊！邊有咁多嘢？即係你明好似食抗生素咁咧，吸越多。係啦，但係佢話咧，你唔喐喎，咁你越唔喐嘅時候，其實魔鬼都可以做一個動作嘅喎，就係佢咪成日同你講咯，講咗俾你聽㗎啦，你一路唔改啫嘛，咪就係你嘅問題咯，跟住魔鬼咪更加控訴你咯。嗱，所以咧，原來你聽咗成日説話之後咧，你唔讓佢生根咧，都係一個問題。點樣生根咧？就係你真係去將佢實踐出嚟啦。因為你實踐出嚟嘅時候咧，即係上帝嗰個嘅福音，上帝嗰個嘅説話咧，就落咗你嘅生命裏邊啦。好啦，再去咯喎，另外一種荊棘啊，我哋又讀下呢個。撒在荊棘裏的，就是人聽了道，後來在世上的憂慮、錢財的迷惑，把惡擠住了，結不出果實。撒在好土的，就是人聽了道，明白了，後來結了實，有100倍的，有60倍的，有30倍的。嗱，呢度咧就有落在荊棘嘅裏面啦。荊棘嘅裏邊係咩咧？荊棘嘅裏邊啊就更加真係啦，即係當呢個福音嘅種子落咗去嘅時候咧，呢個人心裏邊咧根本都冇位置放佢。荊棘就係咩咧？就係你世上面有好多其他嘅吸引，呢啲嘅嘢咧完全阻礙住嗰粒種子，佢根本都想發芽都發唔到啊！係啦，咁所以我哋會唔會喺我哋嘅心裏邊咧，都會騰出一啲嘅空間位置，俾上帝呢個福音嘅種子落去我哋嘅生命裏邊咧？如果冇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都係真係得個知字嘅啫喎，嗰啲嘢同我哋冇關係。但係咧，撒喺好土裏邊嘅就唔同啦。好土嘅裏邊咧，佢就能夠成長。你會見到咧，佢就會結果實啦，係咪？有100倍，有60倍，有30倍。我想問下，100倍好啲啊，60倍好啲啊，定係30倍好啲咧？有結果咪得？係啊，有結果就得啦。點解無端端你講100倍咪得咯？做乜要講100倍、60倍、30倍啫？其實個數字唔重要，個數字只不過係咁。如果上帝嘅心裏邊嗰粒種子本身要結100倍，咪結100倍咯，係咪啊？要結60倍，咪結60倍咯；結30咪結30咯。結咗啊，係咪啊？唔需要，因為我結30咧，我就走去望住嗰個100。哎呀，佢100喎，都唔使理你啊！你都已經好開心啦，你都結咗30啦，係咪啊？最重要係結果子，係咪啊？嗱，咁所以咧，其實成段經文咧，你發覺咧好簡單，就係當我哋收到神嘅信息嘅時候，究竟我哋點樣將呢個信息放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啊？我哋純粹係聽啊，或者攞一個好舒服嘅感覺啊，定係其實我哋認真去面對佢，讓佢能夠成為我哋生命裏邊一部分嘅時候咧，令我哋可以結出果子咧。完㗎咯喎，段經文。不過咧，你發唔發覺有個問題啊？頭先咧，佢咪話咧，啲種子落喺
唔同嘅地方嘅，路旁啦、土淺嘅石頭地啦、荊棘裏邊啦、好土裏邊啦。咁我想問啦，如果粒種子落喺路旁，佢有冇得揀呢？喂，我唔想做路旁喎。我唔知啊。嗱，當你睇呢段經文嘅時候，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咧？咁路旁有冇得揀？定係殺咗個人有冇得揀？咁你都殺咗啲路旁咯，咁唔通我粒種子未出芽走過去好土咩？喂，冇得揀喎！喂，咁我就喺度諗吓，咁上帝咁究竟其實我係路旁啊，定係土淺石頭地，定係荊棘，定係好土咧？嗱，好土唔緊要啦，係咪先？結果子啫嘛，咁實結㗎。喂，咁但係如果我係土淺石頭地咧，我有冇得投訴㗎？喂，唔係我唔關我事喎嚇。你有冇諗過啊？我就覺得即係點啊？咁其實咁而家我究竟係可以我可以結果子定我唔可以結果子咧？如果我係路旁，咁我想結果子都結唔到嘅喎。但係又唔關我事嘅喎，唔係我想做路旁喎。但我唔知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曾經諗過呢個問題啊，所以咧嗰陣時即係喺教會一路侍奉嘅時候咧，咁呢啲人就成日都話神咧，如果覺得你合適嘅時候咧，佢會感動你㗎嚇，會呼召你啊咁樣樣。咁但係喺我嘅心裏邊咧，我就成日覺得，呼咩啊？佢呼都唔會呼我啦，呼隔離嗰個啦，因為隔離嗰個好勁嘛。隔離嗰個咧，哇！喂，佢真係侍奉真係乜都得嘅，好明顯就係一個侍奉神嘅人。所以咧，呼召啊，一定係呼召佢啦。喂，咁你正常啫，係咪？你揀都唔會揀嚿飯。你揀嚿飯，你咪即係揾嚟搞，係咪啊？你揀個標青嘅，咁都結100倍啊！揀嚿飯可能唔結嘅喎，所以咧，我從來都唔覺得咧上帝會呼召。不過後來呼咗啦，我唔知啦，你問佢點解會呼召。不過咧，原來件事就唔係咁嘅喎，即係路旁、土淺、石頭地、荊棘、好土。究竟其實有冇得揀呢？種子都係嗰粒啫，係咪？嗱，咁咧，我想同大家咧分享一個弟兄嘅見證。咁咧，呢個弟兄咧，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返教會㗎啦。因為咧，佢係嗰啲基督教家庭嚟嘅，係啦。咁啊，返下教會啦，咁佢都係啲聽話嘅小朋友，咁所以咧，就返去教會嘅時候咧，又聽聖經啦嚇。咁咧又好乖啦，咁咧每一年嗰啲，即係佢慢慢一路長大嘅時候咧，每一年嗰啲聖經問答比賽咧，就一定揾佢嘅，有佢嗰組咧一定贏嘅。咁你諗下啦，即係呢個人咧就對聖經故事咧好熟悉啦，係咪？咁咧後來咧佢就即係一路長大，咁啊跟咗屋企人移民去咗加拿大啦。咁咧讀書又好咧，嗱呢啲又真係天賜予嘅，唔知點解你讀書就又叻，乜嘢都叻。咁去到加拿大嘅時候咧，佢就攞咗一個碩士嘅學位，然後咧就翻咗嚟香港咧打拼啦。咁佢讀咩嘅咧？就係讀嗰啲IT， 但係又同金融有關。咁嗱，所以咧嗰個年代咧，佢翻嚟嘅時候咧就好吃香啦，因為咧又要識 IT 又要識金融嘅人咧就唔係好多嘅。咁所以佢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好快咧佢就已經升到一啲好高嘅職位。咁當然啦，你升到咁高職位嘅時候咧，就錢就梗係多啦，人工係咪啊？咁咧所以咧嗰啲咩買樓啊、買車啊嗰啲嘢咧，佢都唔使點擔憂㗎啦。只不過佢可以去揀下邊層樓好啲，邊架車好啲嘅啫。咁而亦都因為咁樣樣咧，佢身邊所有嘅人都一定會係呢啲人啦，即係你翻工你接觸就係嗰啲人就係嗰啲人㗎啦嘛。咁咧佢身邊所有嘅人其實所有嘅目標就係咩咧？就係買樓啦、
買車啦、投資啦、賺幾多個100萬啊、500萬啊、1000萬。咁所以咧對佢嚟講咧，佢嘅人生目標咧都係咁。總言之，賺多啲錢係啦，賺多啲錢嘅時候咧，自己咧就可以即係更加有把握。咁所以咧一路喺成個過程裏邊咧，佢都覺得咧自己咧好成功，應該可以有更好嘅生活，應該可以賺更多嘅錢嘅，係啦。咁但係正因為係咁嘅時候咧，信仰就已經唔見咗啦，因為你好專注地去做即係發展你嘅事業啊嘛，咁你自然放喺神嘅裏邊嘅時間都唔多啦。咁佢已經唔係好記得個信仰啦。咁雖然佢以前係嗰啲什麼聖經比賽冠軍嚇，但係冇用啦。佢甚至咧去到一個地步咧，佢同神講啊，佢話神，我知道你對我好好嘅嚇，不過咧我而家生活都好好，其實咧你可以唔使理我噶啦，你去幫其他人啦，其他人有需要啲，我自己可以搞掂。哇！我覺得好驚啊！講呢句説話，大家千祈唔好講呢句説話。咁就試俾你睇啦。係啦，人生邊有咁簡單？嗱，不過咧，咁其實講真，你乜嘢人都係咁啦，人生就係咁啊！你點會永遠都順利嘅啫？就總有唔順利嘅時候啦。咁結果後來咧，就因為一場金融風暴咧，香港嘅經濟咧就變得好差啦。咁咧佢就被裁員啦。咁但係即係你知啦，咁優厚嘅學歷，要揾工都唔難，係咪？不過咧，佢揾咗3個月都揾唔到工，就開始驚啦，就開始諗下死啦！喂，而家點解咁樣嘅無端端，即係開始出現啲問號。咁最後咧，其實咧佢都係揾到工嘅，不過咧佢揾咗一份工咧，嗰個人工咧就比佢以前份工咧低3成。嗱，但係你諗下喎，低3成都生活到喎，即係佢之前嗰份工我都唔知究竟幾多錢一個月啊，係啦，咁生活咧就冇問題嘅，不過咧佢係覺得咧，既然我揾到工，我應該可以重新嚟過嘅，我可以再突破自己嘅。咁喺嗰個時候咧，佢其實咧已經有一個小朋友噶啦，仔嚟嘅，咁但係咧佢同太太咧又覺得啊，如果我再有多一個有2個小朋友咧，就更加好啦。咁於是咧，又成功咧俾佢懷孕啦，咁好開心啦。咁仲要 check 到咧嗰個係女嚟嘅喎，咁啊更加開心啦，係咪？通常都係嘅，即係中國人一仔一女啊嘛，一個好字啦，係咪？好啦，咁佢陀咗5個月啦，太太陀咗5個月嘅時候咧，一路都好健康。咁於是咧，佢哋就去醫生嗰度做啲例行檢查啦，順便咧睇下咧究竟個小朋友而家係咩樣。啊，原來5個月就可以睇到個小朋友大概個輪廓噶咯喎，我唔知啊我都。咁於是咧，佢哋就想去睇下啦，就去醫生嗰度照嗰個嘅超聲波啦。咁咧照一路照咧，就見到嗰個 BB 嘅 shape 嘅，但係個醫生咧一路都唔講嘢。咁我哋就覺得好奇怪，點解個醫生一路都唔講嘢咧？最後咧，佢問個醫生究竟有啲咩事咧？點解你唔講嘢咧？咁個醫生就同佢講：你個 BB 女冇咗心跳，唔知咩原因，一直都好健康，冇咗心跳，咁冇辦法啦，你都要生佢出嚟㗎，係咪？咁生佢出嚟嘅時候咧，佢見到個 BB 女其實已經有晒個樣喺度㗎啦。有晒4肢，有晒個樣，但係冇心跳。你想同佢講一句嘢都唔得，佢接受唔到，佢好崩潰，因為佢唔知點解，係啦。咁跟住咧，佢好唔開心，佢同神講，佢話：我真係好憎你啊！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咧？我工作已經好唔順利啦，我想要個小朋友，你俾個女我。但係你唔俾佢出世，你要令佢咁樣走，點解你要咁樣做咧？我真係好憎你啊！我唔會再翻轉頭，我要同你斷絕關係。咁於是者咧，佢就決定咧離開香港呢個傷心地啦。咁當時咧，因為佢哋發覺佢哋有居英權啊，
咁於是咧，佢哋就移咗民去英國，而且咧佢份工咧原來咧喺英國嘅時候咧都可以繼續做嘅，咁所以佢哋就唉算啦，不如我哋走啦，我哋唔想喺呢度，就去咗英國。咁啊就過咗去英國咧，繼續生活，繼續做嘢。大概過咗3個幾4個月度啦。咁有一次咧，佢就喺英國咧搭地鐵嘅時候咧，同老婆傾緊偈咧，唔知摸下，你知啲手冇嘢做，你就會摸下自己㗎啦。就摸到隻腳咧，唔知點解無端端摸到有一嚿好實嘅東西嘅。咁啊，通常都驚㗎啦，就即刻去睇醫生啦。咁醫生咧亦都即刻同佢照啦。咁照完之後咧，就發覺咧，原來咧佢有 cancer， 就同佢講你要即刻做手術，因為咧你呢隻 cancer 咧好惡嘅，唔知好少會喺你呢個年紀度出現，同埋通常都係女性嘅，但係唔知點解會出現喺男性嗰度。通常如果佢咁樣出現嘅話咧，99% 咧都係惡性嘅，所以你快啲要即刻做手術。於是咧佢就做手術，就切咗嗰個腫瘤出嚟啦。咁醫生咧就話要 check 下呢個係咪一個惡性啦，雖然99% 啫，但係你都要 check 㗎，你唔可以唔證實㗎嘛。如果真係要惡性嘅時候咧，你就要繼續做其他嘅治療。咁於是咧，佢割咗之後咧，就瞓咗喺醫院度啦，就更加崩潰啦。即係你諗下，份工冇咗，得咗3倍人工，已經好悲哀㗎啦。跟住個女咁樣，係咪啊？好啦，痛到冇得痛啦，離開香港去外國重新生活啦。哦，你仲整個 cancer 俾我添。嗱，我唔知道大家都喺度聽嘅時候咧，大家會覺得你信嗰個神咧，使唔使咁啊？你真係玩嘢喎！咁喺嗰一個等報告嘅嗰個月嘅裏邊咧，佢乜嘢都唔可以做，佢只能夠瞓喺醫院度。瞓喺醫院度做乜嘢咧？每一日就係痛，因為你骨癌啊嘛，你做完手術嗰個傷口其實好難康復。佢話咧，食止痛藥都冇用嘅，只要你一喐咧，佢就痛到咧全身閃電咁樣。我想像唔到呢啲痛係點痛啦，佢自己知。佢話喺嗰一刻咧，佢唔想再同呢個神溝通，因為佢話我根本接受唔到點解你可以咁樣對我。咁但係咧，當佢去到一個咁樣嘅地步，已經連反抗埋怨嘅力都冇嘅時候咧，有一日咧，佢真係無端端喺張床度咧，就突然間諗喎，佢話：點解我咁似約拿嘅？你明明同神都斷絕關係㗎啦，無端端唔知點解諗起約拿。嗱，可能佢細個嘅時候嗰啲聖經故事咧都係有用。佢話唔知點解我嗰刻突然間諗起約拿。約拿就係即係神叫佢救尼尼微城啊嘛。咁但係佢覺得冇理由要救嘅，於是就唔聽佢話啊嘛，我行我素就自己走佬啦。最後咧就神讓一條魚吞咗佢，係咪啊？咁然後咧就令到佢知道自己有問題嘅時候咧就悔改，然後咧就去即係尼尼微城嗰度咧廣傳呢個福音啊嘛，係咪？咁咧佢就諗下，其實我係咪都係咁樣嘅咧？好似乜嘢都係我自己話晒事喎，唔知點解佢會突然間咁樣諗喎。咁於是咧，佢喺嗰一日咧就同神講咗好耐以嚟咁冇講過嘢嘅第一句説話。佢話：好啦，我唔同你鬥啦，我唔想再話事啊！你話事啦，要死就死啦，唔死嘅話你就話俾我聽應該點啦。咁於是咧就瞓鬼咗啦，因為可能真係好慘啦嚇。咁咧佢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咧，個醫生咧就嚟揾佢啦，因為已經成個幾月啦。個醫生咧就攞住個報告嚟同佢講，就同佢講咧證實咗啦，良性嘅。咁呢
咁佢話吓，你又話99% 惡性？咁個醫生話係啊，唔知點解㗎，你就係嗰個1% 咯，所以冇嘢啦。搏翻，你等佢好翻啦，好翻應該就冇事嘅啦，你可以出院啦。咁然後出咗院之後咧，哇！佢個心裏邊咧覺得一件事就係咧，其實佢先喺嗰一刻咧，佢先明白咧，當佢覺得自己乜都好掂，乜都可以話事，乜都可以搞得到嘅時候咧，原來係佢最需要上帝嘅時候，但係佢就冇要到上帝。不過咧，當佢拒絕唔理上帝嘅時候咧，其實上帝係冇離開過佢。嗱，其實咧我係唔明點解佢諗得通嘅。即係我一路聽嘅時候咧，我淨係會覺得，即係如果我係佢咧，我一定會好嬲。但係唔明點解佢嗰一刻咧會諗通咗呢一件事之後咧，佢出院康復之後咧，佢成個人唔同晒，錢都係要賺嘅。不過佢好知道咧，賺錢唔係佢嘅人生目標，侍奉神咧就係佢嘅人生目標啦。因為咧，當佢好翻之後咧，佢好認真重新同神建立翻嗰個關係，喺教會裏邊去侍奉啦。而喺呢個整個過程裏邊咧，神讓佢睇到自己有幾多唔好嘅地方，而亦都因為咁樣樣咧，令到佢咧喺個福音上面咧幫助咗好多人。所以佢就知道咧，呢個福音種子好重要，無論點都好咧，佢一定要將呢個福音種子咧放喺人心裏邊，放咗喺個人心裏邊咧。點成長唔關佢事，呢個係神嘅工作。但係起碼我放咗佢落去先，因為佢見到佢自己都係咁啊！你明唔明啊？佢都係咁啊！佢都係返咗教會之後，佢都冇理神㗎。不過咧，神用唔同嘅方法令到佢明白咗成件事。於是咧，佢成個人生咧都唔同晒。以前咧，可能佢嘅人生目標咧只係揾錢嘅啫。而家佢嘅人生目標咧就喺神嘅裏邊咧揾翻佢應該得嗰種福分同埋喜樂，所以咧佢成個家庭咧都唔同晒。嗱，不過咧人生啊真係唔係咁順利嘅，又過咗一段時間啦。咁咧就喺佢個仔個頭嗰度咧，有一日唔知點解咧摸下摸咧就摸到一粒嘢喎。唉，真係賴嘢，聽咁多呢啲嘢。於是咧佢哋又去照啦。又去照嘅時候咧，咁個醫生咧就話俾佢聽，原來咧佢個仔咧，即係好細個嘅時候，一路成長嘅時候咧，個頭骨嗰度咧係有一個窿咧係埋唔到口嘅。咁就唔知點解會咁。佢話咧呢個機率咧係呢個機率係點咧？全世界即係得0.0幾嘅%嘅啫。佢真係咧乜嘢都可以種下。咁咧結果咧就即係有一粒嗰個嘢啦，咁就問個醫生，咁而家應該點啊？佢話其實你呢個狀況咧係咩情況都會出現，所以咧唔知道究竟會有啲咩結果。咁如果要去即係修補呢個問題咧，就一定要開腦。但係開腦咧又會有好多即係估唔到嘅後遺症啦。會唔會開咗腦之後佢唔醒咧？又或者咧有其他嘅影響咧？唔知。咁但係佢話咧，當佢今次面對呢一件事嘅時候咧，好唔同，唔知點解佢個心裏邊咧，當然都好擔憂啦，因為係自己嘅小朋友嚟噶嘛。但係咧，佢第一時間咧就係掹住佢嘅小朋友同埋太太咧，就一齊翻去城裏邊咧祈禱，因為佢知道咧，其實你擔憂都冇用，不如平安啲睇下上帝點帶啦。佢好相信一件事就係，如果神唔容許呢件事發生嘅話咧，就一定會冇事嘅，即係佢嗰個骨癌都咁樣冇事啦，係咪？但係如果神容許呢件事發生嘅話咧，咁一定係有一啲嘢咧，神要佢哋去學嘅。所以咧，佢哋成家人咧就用一個咁樣嘅心態咧去面對呢件事。嗱，同樣都係一啲預測唔到嘅事，但係你會發覺到咧，今次佢去面對嘅時候咧，佢唔係再好似之前咁樣樣。佢會睇到，佢會睇到亮光啊！佢會有能力繼續去行前面嗰條路，佢仍然咧守住
上帝俾佢呢個信仰。當我咧聽翻呢一個即係見證嘅時候咧，我突然間就明白一件事，佢哋即係猶太人呢個種地嘅方法咧，真係好好嘅。原來咧，你撒喺路旁又好，土淺石頭地又好，荊棘裏邊又好，好土裏邊都好啦。上帝咧係唔會放過你嘅，佢點都會用方法令到你咧可以去結果子。點解啊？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啦。因為凡被神的靈引導的，都是神的兒子。你們所領受的不是奴僕的靈，仍舊害怕；所領受的是兒子名分的靈。因此我們呼叫阿爸父。其實咧，我哋嘅身份因為信耶穌咧已經唔同咗啦。所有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人咧，都係上帝嘅兒女。有冇爸爸會唔理自己嘅仔女㗎？無論佢有幾多能力，無論佢乖定係唔乖。其實做爸爸嘅或者做父母嘅啦，都係會想盡方法令佢可以成長。上帝都一樣，所以當耶穌升天嘅時候咧，佢就差遣咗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聖靈嘅工作就係乜嘢咧？就係讓我哋無論係呢個路旁、土淺石頭地、荊棘裏，或者好土都好咧，我哋都同樣有嗰種能力去認識神，去親近神，去得到神嘅恩典。咁就在乎乜嘢咧？在乎我哋點樣揀啊！今日你知道神有幾愛我哋嘅時候，佢係唔會放棄我哋任何一個。你又會點揀呢？你又會點樣接受神呢一份嘅恩典呢？就讓我哋自己去抉擇。我哋一齊祈禱。天父多謝你，因為你嘅恩典大到我哋唔能夠去了解，但我哋知道你實在係好愛我哋。無論我哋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又或者我哋有幾多次去得罪你，神你仍然好想我哋翻返去你嘅身邊，因為你好愛我哋每一個。求你與我哋同在，俾我哋都識得去重視你呢一份嘅愛，去重視翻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嘅人生唔係淨係單單好似呢個世界咁樣去尋求好多外在嘅嘢去肯定，而係我哋真係去揾翻上帝你俾我哋嗰個嘅生命，你裏邊嗰種嘅豐盛，嗰種嘅喜樂，以至到我哋嘅人生真係過得充滿力量，同埋去經歷神你俾我哋嗰種豐盛嘅恩典同埋喜樂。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跟住落嚟，我哋係奉獻嘅時間。好，我哋一同嚟到讀呢個嘅經文嚇。1、2、3，我算什麼？我的百姓算什麼？竟然如此奉獻，因為萬物都從你而來。我們把從你的手得來的獻給你。歷代志上29章14節。好，繼續。你們要將當納的1/10全然送入倉庫，使我家有糧。以此試試我是否為你們敞開天上的窗戶，傾福與你們，甚至無處可容。這是萬軍之耶和華說的。馬拉基書3章10節。係啦，我哋除咗咧可以用金錢或者支票咧，現金或者支票可以嚟到奉獻之餘咧，我哋都可以用轉數快嘅嚇，咁入落東亞銀行啦，咁資料咧就登喺係呢一個 PowerPoint 上面啦。
除咗咧可以用金錢嚟到奉獻之餘咧，我哋仲可以用我哋嘅身心靈同埋我哋嘅時間，或者我哋為著感恩嘅心嚟到獻俾我哋嘅神。我哋咧一同繼續嚟到讀以下兩段嘅經文，1、2、3。所以弟兄們，我以上帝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上帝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羅馬書12章1節。我要以感謝為祭獻給你，又要求告耶和華的名。詩篇116篇17節。我哋請阿謝傳道為我哋有獻金嘅禱告同埋祝福嘅。我哋同心禱告。天父多謝你，因為你係供應我哋生命嘅神。求你真係去讓我哋喺生活嘅裏面經歷你俾我哋嘅豐盛，更加求你讓我哋懂得去感恩。我哋將剛剛獻上嘅都交喺你嘅手裏面，求你去使用喺你自己嘅事工裏面，更加去幫助我哋，讓我哋更加嘅識得去依靠你。我哋一齊去用主禱文去同心禱告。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們。請領受上帝嘅祝福，我哋一同起立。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每一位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們。好，大家請坐。跟住落嚟係家事報告下，好啦。係啦，我哋好多謝阿謝家祥傳道咧嚟到講道啦，司琴今日好忙啊，仲要做埋主禮添嚇。係啦，咁啊求主使用佢嘅侍奉啦，咁係啦，今日楊牧師冇嚟到嚇，佢去咗聖路加去做主禮嘅，係啦。咁另外咧，上個禮拜主日崇拜咧出席人數係20人，奉獻收入係70122蚊嘅，係啦。咁本堂咧嚇我想問下我哋呢一度咧有邊幾位嘅姊妹或者弟兄未洗禮㗎？舉手啊嘛。OK， 好，係啦，咁咧我哋咧本堂將於9月6號咧就會開設呢一個嘅洗禮班或者叫慕道班啊。咁歡迎咧未洗禮嘅弟兄姊妹咧都可以嚟到參加。如果咧你有任何嘅疑問咧，都歡迎同我啦或者係楊牧師嚟到查詢嘅。咁下個星期咧係聖餐主日嘅，咁就主禮係阿楊力森牧師啦，講道咧就係周奕俊教士嘅，領會咧就會係陸俊豪弟兄，咁敬拜同埋領唱咧都係陸俊豪弟兄嘅，咁司琴咧就待定嚇，咁另外咧讀經咧就係陳天心姊妹嘅，咁 Sky 導師咧就係師母阿林慧欣姊妹。好啦，咁代禱事項啦，就係好感恩啦。咁感謝神啦。咁 Tom 同埋阿 Carrie 嘅 BB 咧就平安出咗院啦，應該係5號啊，7月5號出咗院啦。咁咧就而家都係喺屋企休養啦。咁我前2日都了解過阿 Carrie 嘅傷口咧都慢慢康復緊啦，冇咁痛啦，唔使食止痛藥嘅咁樣。咁都求神咧繼續保守帶領啦，令到 BB 健康嘅嚟到成長嘅嚇。咁好啦。咁跟住就係散會詩時間。我哋感謝我哋嘅上帝保護我哋，所以我哋一齊起身，將呢個感謝送翻俾上帝，回應翻。
大家請坐。好啦，崇拜結束啦，默禱之後可以散會。咁啊，我哋崇拜完咗之後有小組嘅，